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我哋今個月啦9月份嘅同你 talk 啦。咁我係大師兄啦。咁今日我嘅 partner 咧係阿怡寶。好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怡寶啦。咁今集我哋就想同大家傾一傾一個睇落好似冇咩嘢，但其實原來已經係影響咗我哋日常嘅生活啦、情緒啦，甚至係人際關係嘅問題喎，就係手機，或者咁講啦，社交媒體對於我哋嘅生活嘅制約啦。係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到咧？其實一部細細部嘅手機啦，其實已經好似控制咗我哋嘅情緒節奏啦，同埋生活嘅一啲習慣，甚至係價值觀啦。其實明明咧手機係人整出嚟嘅工具啊嘛，但係而家又好似變咗係我哋嘅主人咁喎。試下諗下，一朝早起身第一件事係做啲咩啊？唔係刷牙，唔係瞓醒伸個懶腰，而係拎部電話睇下信息，睇下 IG 嘅 story 啦，有冇人拉啦，有冇人覆自己嘅留言喎。係啊，仲有啊，咁你出街啦、食飯啦、搭車、同朋友聚會啦，甚至去廁所啦，其實部手機永遠都唔會離手。以前啦，啲人咧成日話戀人分唔開，而家係手機唔離身喎。係啦，咁呢種其實係點解咧？咁你有冇試過啊？你出咗個 po，無論係自拍啦、餐廳嘅食物啦，定係一段心情嘅文字啦，你就會開始留意啊，點解仲未有人拉我嘅？或者點解嗰個人仲未睇嘅？點解有個留言，但唔係我想要嘅反應喎？有啊，我記得有一次啦，出咗張我自己好中意嘅相啦，本身其實都好開心啊，點知冇咩 feedback 喎。嗰刻咧，其實成個人咧都幾 down 噶，甚至開始懷疑自己啦。哦，同埋其實明明自己啦，其實係好中意嗰張相啊，但係唔知點解會變到好似話要靠人哋去一啲認可啦、一啲 like 啦，先好似話有價值咁喎。哇，你講得好好啊！其實呢啲情緒咧，係心理學上面有個名詞叫做社交驗證焦慮喎。咁人天生係渴望被肯定啦，而社交媒體就用即時嘅反應呢種設計啦嚟捉住我哋。比如講緊嘅係啊點讚嘅數量啊，即時嘅回覆啊，分享嘅次數啊。所以咧，有啲研究都指出嚟，咁當你咧見到手機嘅通知啦，有人拉咗你個 po 啦，咁其實你個腦入邊咧，其實係會釋放翻多巴胺啦，其實係一種會令人感到快樂嘅一個神經傳導物質啦，會令人啦會想不斷咁去再追求，咁久而久之啊，其實我哋就好似上咗癮咁喎。其實你有冇發現咧？我哋而家喺網上見到好多人啦，分享生活嘅一啲位啦，都越嚟越精彩喎。自己又越容易覺得啊，我自己係咪唔夠好咧？比如睇見人哋去旅行啊、結婚啊、買車買樓、事業好成功啦、有升職啦，但其實嗰啲都係經過一個包裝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啦，人啊天生咧，其實就會去比較嘅。好容易啦，會覺得啦，點解我冇人中意啦？點解我個生活啦同人哋比起上嚟咁普通啦？咁咧，久而久之啊，其實就會有一個啦，比較性嘅自卑啦出現嘅，好似自己啊落後晒，咁焦慮啦又會加深咗，其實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。仲有就係人同人之間嘅距離啦，雖然話就話手機好似無時無刻都聯繫到對方啦，但其實反而少咗面對面相處嘅一啲深度嘅交流喎。你有冇見過情侶一齊食飯，成個過程都冇傾過偈，大家都係喺度玩手機咁樣？有啊，仲唔少添喎。我哋啦望住個 mon 啊，多過望住對方，打字啦多過傾偈。你話咁樣仲叫唔叫親密咧？咁我哋係咪應該要戒咗呢個手機先可以快樂翻啊？咁又唔一定嘅，唔使去到咁盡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去試下啦，有意識咁去練習啦，數位嘅一啲斷捨離啦。唔係話叫你突然間去用翻 Nokia 啲手機，而係啦，試下每一日都有嗰段時間安排啦，係放低部手機嘅。係啦，咁起身後啦，前30分鐘啦，我哋可以唔睇手機啦，食飯就唔拎部手機上台喎。咁搭巴士嘅時候就唔聽歌啦，唔喺度即係睇下啲社交軟件咁啦。反而我哋可以俾多啲時間俾自己睇下窗
出面嘅一啲環境啦，觀察下人群啦，你就會發現其實世界比你想象中係更加精彩喎。又或者試下啦，可以一個禮拜啦，揀一日啦，我哋唔碌手機啦，做一個練習啦，唔用社交媒體，但唔代表話要斷絕晒一啲聯絡嘅。咁我哋可以用一日啦，去做一啲現實中嘅一啲散步啦、寫字啦、睇書啦，甚至係同屋企人啦，真正咁傾一傾。嗯，最重要係每當你想反射性拎起呢部手機嗰刻，問下自己：我拎佢拎嚟做咩？我係咪真係需要，定係純粹習慣啊？係啊，唔好俾手機啦控制你嘅情緒，都唔好俾一啲拉數啦，一啲留言嘅內容啦，去定義翻你呢個人嘅價值。真正重要嘅啦，係你呢個人點樣去睇你自己，而唔係人哋點樣去睇你。嗯，今日同大家傾咗好多啦，其實最想表達嘅係手機可以係工具，但唔應該成為你人生嘅方向盤喎。嗯，我哋可以啦，選擇唔即刻咁去回覆一啲信息啦，可以選擇專心同一啲親密嘅人啦，去食一餐飯，可以選擇啦，唔俾個拉數啦去綁架，而係啦睇清楚自己真正想過嘅係一個點樣嘅生活喎。如果你因為手機而感到焦慮啦、空虛啦、無力啦，呢啲都唔係你嘅問題喎，而係呢個世界設計得太黐身，你有權按下呢個暫停鍵啦，重新揾翻你自己喎。希望啦，咁今日呢一集啦，可以陪你諗多一步啦。你仲記唔記得咧？其實自己上一次啦，冇帶手機，單純咁享受一段時間係幾時嘅事啊？多謝你一直收聽同你 talk 啦，願你係真實嘅世界都揾到屬於你嘅寧靜啦、美好同埋溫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唔好俾拉數控制住你啊！拜拜。拜拜。